弟兄姊妹平安，我哋一齊祈禱啊！天父上帝，我哋再一次歡喜快樂嚟到你嘅跟前，因為我哋能夠一同聚集，屬你嘅子民，我哋一齊開口嚟到去敬拜你，係一件何等嘅美事！主啊，願意我哋帶住柔和謙卑嘅心嚟到你嘅跟前，去聆聽上帝你自己嘅説話，求你親自去感動人心，讓我哋每一個人能夠領受從上帝而嚟嘅信息。多謝你垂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係啦，咁啊，即係好多謝弟兄姊妹，大家頭先咧好艱辛咁樣一齊讀完嗰啲嘅經文係嘛？哇，極翹口啊！咁其實我咧已經 cut 咗好多㗎。如果大家有留意咧，本來今日係第二章，第二章你知唔知有幾多節啊？知唔知有幾多節啊？70節啊，係啦。即係咧，如果咧全部係咩子孫啊、咩嗰啲名啊，係啦，即係我哋讀晒咧，咁都冇話唔得嘅。所有即係聖經裏邊，所以我哋應該係都要讀晒嘅，係啦。咁啊，但係因為今日講到個重點咧，我都係最主要係頭先就係讀嗰啲嘅經文啦，咁樣咁，所以我就抽取咗即係部分嘅嚟到去一齊讀咁樣啦。咁咧今日我哋繼續咧第一季嘅即係講道主題啊，係生根建造。係啦，生根建造，我哋就喺第一季咧會我同 Pastor John 啦就會一齊同大家咧去睇整卷嘅以斯拉記咁樣嘅。咁啊上一次咧Pastor John 咧就同我哋睇以斯拉記第一章係嘛？係啦，第一章講到咩咧？講到咧以色列人被擄之後咧，就直到呢個波斯王塞魯士在位嘅時候咧，上帝就激動佢嘅心啦。點激動佢咧？激動佢啲乜嘢咧？真係好一定係上帝激動㗎啦，係啦，因為咧佢竟然咧就准許以色列人翻去耶路撒冷咧嚟到去重建聖殿，係嘛？咁呢一次嘅被擄回歸咧，其實即係我哋見到咧並唔係話人咧好精心策劃咧就一定做得到嘅，係啦，即係就算我想咁樣做，但係咧即係我哋好多嘢都想噶嘛，係啦，但唔係所有嘢都會咁樣去成就噶嘛，係啦。咁我哋見到咧，上帝按住佢嘅應許同埋佢嘅時間咧嚟到去實現呢一件事情啊。咁咧係即係回歸故土啦。睇上嚟咧，好似被擄外邦嘅以色列人咧，即係都好想咁樣啊，係嘛？即係哎呀，我梗係好想翻去自己嘅地方啦，自己嘅國家啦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喎，唔一定係㗎，係嘛？即係好似咧即係當一個人咧去到一個新嘅環境啦，咁譬如我哋。即係可能大部分啦，即係嚟自香港啦，或者內地啦，係啦，或者一啲東南亞地區，即係嚟到澳洲呢個地方，開頭可能好多唔適應係嘛？即係聽弟兄姊妹講咧，即係可能30-40年前移民過嚟嘅時候，哇嗰陣艱難好多啦，係咪？即係冇得上網啊，冇咁發達，冇咁方便咁樣，可能都要好多適應，好多唔習慣。但係咧，隨住時間嘅過去，落地生根，建立咗自己嘅家園啦，開始進入一個安舒區啦。我哋喺呢個時候咧。其實如果突然間話，喂，又再移民啦咁樣，哇，其實應該都唔係好想啦，係嘛？即係就算你話，翻香港啦，好唔好啊？其實好多人都話，喂，翻到香港好唔適應喎，咁樣係嘛？即係我哋喺一個地方已經習慣咗嘅時候，如果你要再面對一個轉變咧，係需要好大嘅勇氣，同埋可能都需要一個好清晰嘅目標，係即係我知道點解我要咁樣轉變咯。咁你就係向住嗰個目標嚟到去進發。所以咧，當有以色列人咧有機會翻去耶路撒冷嘅時候咧，其實唔係所有人就會即刻動身，去咯咁樣，即係唔一定係咁樣嘅。只有被神激動又願意回應嘅時候咧，先會再次踏上呢一條咧，即係回歸同埋重建之路啊。咁啊，今日咧，我哋就嚟第二章啦。第二章咧就係記錄咗咧回歸者嘅名單。咁呢一份回歸者嘅名單咧，其實喺聖經裏邊咧，唔單止記載過一次。喺尼希米記咧7章咧，其實都記錄咗一個名單。嗰個名單咧，同以斯拉記2章呢度所記錄嘅名單咧，即係一啲數字上咧係有啲出入嘅。但係咧，其實經過咁多年啊，即係唔同嘅學者去研究咧，基本上都公認咧呢兩份名單咧係同一份名單，因為即係。裏邊中間啲細微嘅數字有出入，但係個總數都係一樣，係啦。同埋大部分咧所記錄嘅，即係咩頭先嗰啲咩子孫啊嗰啲咧，嗰啲人咧，其實基本上大部分咧都係一樣嘅。所以咧都係我哋係好深信呢兩份名單咧係即係同一份名單啦。咁咧其實即係喺兩卷書裏邊咧，都竟然即係記錄同一份名單咧，代表住咩咧？其中一個原因啊，即係重複係乜嘢啊？代表住重複就係。重要啦，係嘛？有冇聽過重要嘅嘢講3次啊？係啊，即係咧重複嘅就即係
基本上就代表係要強調咯，係啦，即係兩個嘅作者咧都好想強調呢一個名單。咁咧即係佢哋好想，即係呢一個名單裏邊好多人噶嘛牽涉係咪？佢哋好想咧，即係讀者啊，即係我哋啦，去讀呢卷書嘅時候，將個注意力放喺一班人身上，就唔係淨係放喺一個人或者好個別嘅人身上。咁我哋去睇尼希米記同埋呢個以斯拉記嘅時候咧，咁當然啦，我哋即係會好多時都可能透過尼希米同埋以斯拉，我哋去學下點樣做一個屬靈嘅領袖，即係學下佢哋嘅屬靈生命。哇，點解佢哋可以咁犀利咧？即係帶領以色列人即係翻去重建聖殿啊、重建城牆啊咁樣。咁當然佢哋好多我哋值得學習嘅地方啦，但係佢哋更加希望我哋唔係淨係將個焦點放喺佢哋一個人身上，而係放喺呢一個群體身上。因為喺重建聖殿嘅呢件事情上邊，群體有好重要嘅角色。咁如果話即係個別嘅人，即係唔係最重要，最重要係一班人嘅話咧，咁其實以斯拉記2章咧，其實咧只係保留一句就夠啦。嗰一句係咩咧？就係第64節。64節講咩咧？會眾共有42,360名，係啦，咁咪得咯，係咪啊？即係總之係幾萬人啦，好犀利咁樣啦，咁咪話即係呢一班人就一齊去做啦，咁啊唔需要記咁多個人名啦，係嘛？用70節經文記錄一大堆嘅人同埋一堆嘅數字。咁我哋咧見到咧喺呢70節經文裏邊咧，其實咧作者咧其實係將呢啲人即係唔係亂咁講嘅喎，即係你頭先讀就可能唔好覺啦，即係淨係好多人名好翹口嘅人名咁樣啦。但係你見到咧，佢係精心咁樣鋪排，將呢啲人咧係有即係一啲嘅即係分類咁樣嘅，係啦。咁分咩類別咧？就有譬如按住佢哋嘅宗族，按住佢哋嘅居住地，亦都有按住佢哋嘅職分，包括祭司啦、利未人啦、殿役啦，甚至乎嗰啲揾唔到家譜嘅人咧，都會歸為一類，就係即係揾唔到家譜嘅人啦咁樣。我哋見到作者咧好精心咁樣咧嚟到去記錄住呢一班回歸嘅人。嗱，我哋試下如果將我哋自己咧代入翻喺呢個名單裏邊啊，即係咧頭先我媽媽嘅子孫啊嘛，係啦，即係如果呢個記錄呢個名單咧係有譬如 Max 嘅子孫啦、Timmy 嘅子孫啦，咁阿 Chris 嘅子孫啦咁樣，哇！你即刻覺得你會唔會覺得好榮幸啊？即係你被記錄啊！有你個名喺裏邊喎，係嘛？即係哇，其實係一件好榮幸、好值得去紀念嘅事。我哋喺當中就能夠感受到被上帝紀念。我哋每個人應該係有自己嘅一個歸屬嘅群體，係嘛？有一個歸屬嘅群體，冇人係會被遺忘嘅。即係呢一樣嘢咧，其實上帝俾我哋一個好大嘅安慰。每個跟隨上帝嘅人都應該有自己所屬嘅教會、成長嘅團契同埋服侍嘅團隊。我哋喺呢一個歸屬嘅群體嘅裏邊，我哋每個人都有被上帝指派嘅一個角色、一個位置、一個使命。我哋甚願每一個人翻到嚟教會嘅裏邊，我哋都能夠喺呢個群體裏邊咧榜上有名，係嘛？榜上有名。咁咧即係我以前喺香港嘅教會咧，返崇拜咧就要點名嘅，係咁我哋呢度就冇呢個點名制度啦。大家想唔想有點名制度？其實，淨係笑喎，冇想唔想啊？又好似唔係好想，因為有點名，即係我嗰次唔返咪俾人知道咁樣，係咪啊？係啦，咁咧以前我哋即係個點名紙啊，係啦，咁啊貼晒出嚟啊，所有人嘅中文全名啊，係啊，都會咁樣貼晒出嚟。所以我咧都未係好慣呢度咧，即係我唔係好知大家嘅中文全名咁樣啊，係啦，咁啊即係咁，但係有時譬如阿 Wendy 都有3個咁樣噶嘛，係啦，咁咧即係有時好難分辨咁樣，係啦，咁啊以前教會咧就中文全名咁樣啦，咁啊即係你就要即係每次翻嚟咧咁你要剔咁樣啦。咁啲中文名咧，咁我哋即係有恆常翻緊教會200幾人咁樣啦。咁你唔會就咁即係就咁一堆咁樣噶嘛？咁佢咁啊，可能你就諗，咁咪按住筆畫，即係最少筆畫嘅先，或者係用英文姓氏譬如 A 字嘅姓歐字咁可能擺先咁樣啦，係啦。咁我哋又唔係咁樣擺，我哋點樣擺咧？我哋都有咧分類嘅，好似頭先個分類咁樣。
我哋咧就用團契嚟到分嘅，係啦，即係咩團契咁啊？就有啲人啦，咩團契有啲人啦咁啊。咁有冇人冇返團契㗎？梗係有啦，係咪？係啊，我哋都會有人冇返小組啦咁樣。咁冇返團契啲人點啊？冇團契係啦，咁就會有一欄嘅，係啦，有一欄咧就冇個欄名嘅，淨係得佢哋啲名嘅咁樣，係啦。咁咧，如果你從行政嘅角度咧，咁嗰一欄應該叫咩啊？我有少少聽到少少，係其他咯，咁樣係嘛？係啦，有冇人想俾人話你係其他？我係其他，我屬於其他。咩叫屬於其他？係都唔係好知係嘛？即係冇人想俾人叫其他，係啊。咁所以咧，即係教會處事咧，係啦，就唔可以齋用行政角度嚟處理㗎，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唔叫其他，但係又唔知叫咩喎？咁索性唔叫咯，咁樣唯有係咪？真係好難搞嘅，其實都係啦。咁總之咧，嗰個名單都好長㗎，係啦。咁啊，總之就係擺喺一個唔知咩嗰度啦，咁樣。咁我哋咧即係有一啲嘅團契，即係我哋嘅團契，因為我哋唔係小組，即係唔好話啊，即係隔幾年又大兜亂咁樣，又再分組咁樣啦。基本上即係團契嘅意思咧，就係咧，即係你一入嗰個團咁啊，繼續嗰個團契咁樣啦。咁好多團契咧都有20-30年，甚至乎40年歷史啊咁樣。一個40年嘅團契啊！咁你可想而知啊，即係出嘅人，即係咁多年啊，出入嘅人，即係好多噶嘛，係咪？即係有啲人翻咗幾年，可能啊各種原因冇翻啦，或又有新朋友加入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你一路加落去嘅話呢，一個團契咧可能哇幾百人嘅喎，咁樣係啦。咁但係可能實際有翻嘅咧，可能10零20個人咁樣啦。咁其餘嗰百幾人咁係點樣咧？即係你又冇理由，如果係咁樣，嗰幅牆要好大先擺得落啦，咁樣。咁咧，所以咧，即係如果冇翻一段時間弟兄姊妹，咁會點啊？即係 delete 佢啦，係咪個名？咁我哋都唔係立亂 delete 㗎，係啦，即係你又唔可以亂咁做嘅喎，因為咧，即係好傷害㗎，可能有機會呢件事。我哋起碼以年計冇翻啊，咁我哋先至要即係抽起佢個名啦，咁樣係啦。咁但係有時候弟兄姊妹咧係即係搞幾年，真係突然間翻嚟嘅喎，係嘛？咁翻到嚟咁佢翻開嗰個團契嘅，咁佢即係雖然佢幾年冇翻啦。但係佢唔會將自己嘅名寫喺嗰個所謂其他嗰一欄嘅喎，佢依然會揾翻佢自己個團契咧，揾翻佢啲團友嘅名，喺呢度啦，咁佢就寫翻落去。我哋俾佢就咁寫嘅咁樣，咁佢會寫翻落去咁樣啦。即係代表咩啊？我哋其實即係我哋要揾個歸屬嘅係咪啊？即係我哋唔會求其唔知寫喺邊度咁樣啦，係啦。咁佢又唔會寫個新朋友嗰個名單嗰度咁樣啦，係啦。咁咧我自己以前翻開成長嘅團契咧，就係以利沙團係啦。以利沙叫即係以利沙團啦咁樣，咁啊都超過30年歷史啦。我就冇翻咁攞翻20年啫咁樣，但係佢哋嗰啲咧係由中學時代已經開始一路翻一路成長咁樣啦。咁我哋成日即係講笑咧就話哇，我哋生係以利沙嘅人啊，死係以利沙嘅鬼咁樣，係啦，即係唔知大家會唔會都有對自己嘅小組有呢一個咁大嘅一個嘅歸屬感咁樣啦，係啦，係啊，的確咧，我哋即係我哋每個人咧都需要有一個歸屬嘅一個即係。一個嘅群體啊，係嘛？係啊。咁可能你話咁我唔返小組係咪即係就唔可以上天堂㗎，唔得救？咁當然唔係咁嘅意思啦，係啦。即係咧，其實我哋話得救，其實唔係講緊你係咪一定要返一間教會或者一個團契咁樣啦。即係我哋其實每一個人咧係真心相信同埋跟隨耶穌基督嘅話咧，其實我哋都會蒙佢嘅悅納同埋紀念，係嘛？咁但係咧，其實即係上帝咧，唔係單單要我哋得救咁簡單，係嘛？佢更加期望我哋喺地上邊咧，係能夠即係學習同埋被塑造，即係有耶穌基督嘅樣式。而呢一個被塑造成為耶穌基督，即係有耶穌基督嘅樣式呢一個過程咧，其實我哋需要喺一個群體裏邊咧嚟到去磨練出嚟。教會小組、團契、侍奉嘅團隊。其實呢啲正正就係我哋屬靈生命嘅一個木人巷啊！知唔知咩木人巷啊？係即係啲詠春咧，同即係喺度打嘅時候，有個木喺度打嗰嚿嘢咧，係啦。即係其實係一路磨練我哋、操練我哋嘅一個嘅地方。當我哋歸屬喺某一個嘅群體嘅時候，代表住我哋享有當中嘅權利，亦都有享有當中嘅義務。我哋去學習，去付出愛。亦都學習去被愛。有弟兄姊妹咧多年委身服侍，即係侍奉到咧，其實冇時間返小組，冇自己一個
即係可以團契嘅群體。但係當有一日，即係佢喺個侍奉崗位度退落嚟嘅時候咧，佢會突然間覺得會好孤單嘅，因為咧，即係佢覺得自己我離開咗嗰個侍奉團體，但係我唔知我係屬於邊一個群體，覺得自己什麼都不是。所以咧，我好希望咧，即係喺呢一度嘅弟兄姊妹咧，都能夠喺我哋呢間教會揾到真係你能夠學習愛同埋被愛嘅一個小組。聖經嘅作者對於回歸者嘅記錄咧，我哋見到好認真係嘛？按住唔同嘅即係分類咧嚟到去記錄。今日咧我就即係集中咧想講咧聖職人員嘅名單啊。咁咧除咗即係宗族同埋居住地嘅名單，咁嗰度係最長嘅篇幅啦，即係人數亦都係最多啦，係啦。咁但係咧，我哋亦都見到咧，作者咧即係刻意好仔細添啊，係啦，即係聖職人員咧唔同嘅崗位咧都有咁樣即係分門別類咁樣去記錄落嚟啦，包括咗祭司、利未人、歌唱嘅人、守門嘅人、尼提寧，係呢個字我覺得可能到尼提寧係啦，咁其實係即係電譯咁嘅意思啦。所羅門僕人嘅後裔係啦。咁我哋見到咧，即係呢幾批人咧加起上嚟咧都超過5000人㗎。咁頭先話啦，整份名單總共嘅人數係4萬幾人啊嘛。咁即係話其實淨係呢班聖職人員咧都要已經超過總人數嘅1/10咯，係咪？係啦，所以其實唔少㗎喎。呢啲咧都係喺聖殿裏邊咧負責唔同工作嘅人。咁今次嘅回歸咧，其實我哋見到咧，即係佢哋唔係話純粹翻去回鄉探親啊，即係同啲朋友聚下舊，好似我哋即係年尾翻香港啊，係嘛？即係年尾或者年頭翻香港嘅時候，我哋要翻去香港，即係見下屋企人啦，見下朋友啦，同啲弟兄姊妹相聚啦咁樣。咁佢哋今次回歸故土咧，就唔係純粹探下親聚下舊。今次佢哋翻去係有一個清晰嘅目的，就係要重建聖殿。咁喺以斯拉記1章嘅時候咧，講到即係嗰個波斯王塞魯士啊，佢話即係喺你哋中間凡作子民嘅，可以咧上到猶大嘅耶路撒冷，喺耶路撒冷咧重建神嘅殿啊，係啦。即係咧王咧批准佢哋翻嚟咧，其實都指定有一個目的，就係要重建神嘅殿。所以咧呢一批聖職人員咧，其實係帶住一個宗教性嘅動機咧嚟到去即係回歸耶路撒冷。佢哋咧被賦予咗咧即係呢一個聖職嘅崗位啦，唯有翻去聖地，佢哋嘅職分先有一個實踐嘅機會，係嘛？即係話你係祭司，你係歌唱嘅，但係你冇一個即係場景啊，俾你去實踐翻呢一個嘅崗位嘅時候，其實就變咗咧，即係你無用武之地啊，係嘛？係啦。佢哋唯有翻到去聖地顯出佢存在嘅價值，而耶路撒冷同埋聖殿正正就係佢哋一個侍奉嘅禾場。從另一個角度去睇嘅時候咧，如果聖殿重建咗啦，但係冇呢一班係被賦予聖職嘅人翻到去侍奉嘅話，負責去各樣嘅聖殿嘅服侍，其實聖殿重建咗，但係又都係形同虛設，係嘛？咁有一日咧，我喺Facebook 度咧就彈咗個地產廣告出嚟，係啦。咁一見到嘅時候，咁見到 church 啊，係咪有個字係？咁我就入去望下啦，咁樣。咁即係咁我用 AI 翻譯咗嗰啲英文咧，係做中文啊，我用中文去講啦。個標題咧，佢話澳洲而家有6座教堂啊，等待銷售，助你實現商業夢想。將其改建成為你夢想中嘅商業場所，係啦。佢話世界各地嘅教堂都已經成功改造咗令人驚嘆嘅商業、住宅同埋文化嘅空間。好多教堂已經從長椅即係長凳啦，變成咗酒吧，並且重新煥發活力，成為餐廳、咖啡館、啤酒廠、雞尾酒吧。佢哋仲改咗名做懺悔室、恩典之境、祭壇酒吧呢一啲嘅宗教主題。地產商咧仲鼓勵啲人啊，係啦，佢話投資一座改建嘅教堂，或許正正係你人生下一個階段所需要嘅神聖呼召。係咪好熟靈啊？哇，好熟靈，我覺得 divine calling 啊，佢而家講緊係。你哋有冇 divine calling 啊？你哋有冇神聖嘅呼召啊？係地產商咧，佢話俾我哋聽，佢話而家有6座嘅老教堂啊。佢哋正正喺度祈禱，默默咁樣去祈禱，
希望可以揾到買家，等待復興同埋重建。唔知嗰個地產商係咪基督徒嚟嘅？係，即係佢又識用呢啲字眼嘅喎。嗱，其實所以咧會有呢啲即係識講屬靈字眼嘅人咧，就唔代表佢基督徒嚟嘅，係啦。我哋都唔知啦嚇。我哋嘅教會咧而家都係重建緊啊，係嘛？係，我哋都重建，所以我哋即係呢幾個禮拜搬咗過嚟呢邊啦，本來喺隔離嗰邊啦。咁我哋喺呢個重建嘅項目上邊，我哋嘅 divine calling， 我哋嘅神聖呼召係啲乜嘢咧？係教會重建同同你每一個自己同我自己有啲乜嘢嘅關係咧？我哋成日話咧，重建教會咧唔單止係外表上建築上邊嘅改變係嘛，而係一個生命嘅更新。我哋盼望有更加多人喺我哋重建之後，即係再次規劃咗呢個地方更加嘅新係啦，更加嘅吸引嘅時候，希望更多人可以翻到嚟我哋教會嘅裏邊可以認識神。如果係咁樣嘅時候，我哋喺呢一個 project 上邊，我哋嘅神聖呼召係啲乜嘢咧？有啲弟兄姊妹咧，可能喺呢一刻你已經好清楚知道喺呢個 building project 咧係一個咩角色，係因為 building 至少building team 嘅弟兄姊妹已經好知道啦，係咪？building team 嘅弟兄姊妹咧，佢哋各有自己嘅崗位，又好清晰嘅分工，知道自己嘅當中嘅角色、責任同埋位置係啲乜嘢。但係大部分嘅弟兄姊妹咧，其實可能唔係好知道我自己可以喺呢個重建嘅工程上面咧嘅身份同埋角色係啲乜嘢，或者我可以點樣去預備自己去迎接隨住呢一個教會重建之後會帶嚟嘅改變，我點樣可以去面對或者去準備好自己呢？假設如果我哋正面啲，我哋大膽啲、有信心啲咁樣去諗嘅時候，教會重建咗，哇！真係吸引咗好多人嚟到我哋當中啦。我想講，其實如果一間教會突然間有好多人呢，咁你話咪好咯，好開心咯。但係實際運作上其實唔係咁容易去處理嘅喎，係啦。咁如果大家即係可能有睇下 YouTube 咁樣，即係近呢幾年即係香港有一個移民潮啦，咁樣可能澳洲嘅影響冇咁大，但係我知都有嘅，係啦。有啲教會突然間多咗人啦，係啦。咁但係英國嘅係好明顯啦，英國有好多嘅華人教會本身係得可能20-30人咁樣，但係佢係短短2個月裏邊突然間變咗由20-30人變咗200幾人咁樣，突然間即係教會本身所有嘅配套人手安排係講緊 serve 20-30人，但係突然間你有200幾人嘅時候，其實都唔係咁容易處理，係嘛？所以其實我哋如果既然我哋重建呢件事係即係我哋係預知到啦、預計到啦，亦都係需要一段時間嚟到去進行嘅時候，咁我哋每一個人其實都可以喺我哋嘅即係身份上面，其實或者即係神俾我哋嘅恩賜上面咧嚟到去準備自己去迎接呢一個嘅改變。咁咧即係雖然我其實唔係特登想賣廣告，不過我都不其然原來賣咗廣告啦。咁其實咧嚟緊2月8號我哋咪有個迎新園訓練嘅咁樣，係啦。咁咧其實即係有弟兄姊妹點解會有個咁樣嘅訓練咧，或者點樣？其實咧即係唔好誤會，唔係因為弟兄姊妹而家做迎新做得唔好，係其實係有啲弟兄姊妹做得好好。正正咧就係有好多弟兄姊妹其實佢冇特別受過訓練，但係佢有個感動，佢自動自覺就願意去同一啲新朋友嚟到去傾偈啦，去接待佢哋啦咁樣，係啦。其實我覺得已經係好好，係。但係點解都要做一個訓練咧咁樣？咁可能咧有一啲弟兄姊妹咧，其實佢有呢個恩賜嘅，係，但係尚待發掘係嘛？其實人嘅潛能係好多嘅，係啦。即係我哋可能有呢一個恩賜，只不過我哋冇被發掘啦，或者冇一個侍奉嘅場景，或者有時人咧即係我冇乜信心。其實我有呢個心嘅，我想去做呢樣嘢，但係我唔敢咯。見到個新朋友唔識喎，我應該同佢講啲乜嘢啊咁樣？可能因為佢冇受裝備，所以佢唔敢去做呢一樣嘢，冇呢個信心咁樣。所以咧其實即係有時去做一啲嘅訓練啦、裝備啦，其實咧係幫助我哋咧嚟到去準備自己啊，係啦。咁咧即係。以前我即係教會好多訓練，因為以前牧師咧就係即係喺神學院教書啦，咁佢即係將好多課程咧就帶到去教會裏邊咧，就我哋成日都受好多裝備，係啦。咁咧以至到咧即係突然間叫你做嗰樣嘢咧，咁你都突然間會即係你都會識做啊！即係就算未必話好有經驗或者做得好好，但係至少你冇咁驚，因為你受咗裝備咁樣，係啦。
所以咧，我哋咧其實即係喺呢一個教會裏邊，我哋每個人咧都係可以有付出、有擺上，都有我哋自己嘅身份角色，我哋可以咧嚟到去即係去奉獻自己，參與喺呢一個嘅即係 project 上邊。我哋唔好覺得咧，即係 divine calling 咧，好似好大嘅一件事，係啦，好似淨係傳道人咧，即係先至需要有呢一個呼召咁樣，係嘛？其實每一個弟兄姊妹，其實你都有即係從上帝而嚟嘅即係一個呼召。咁咧即係我識得一位姊妹啦，係啦，咁咧以前喺教會裏邊咧，其實佢就比較內斂，係啦，咁咧就比較少出聲啦，亦都教會可能都好多弟兄姊妹侍奉啦已經，咁佢就成日都坐埋一邊啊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好少話即係你如果有一啲嘅帶領性嘅侍奉崗位咧，你好少會諗到佢。後尾咧即係我哋教會植堂啦，係啦，咁去到即係另一個地方即係已經唔係我哋個區㗎啦，我哋喺荃灣區啦嘛。我哋喺沙田區植堂嘅時候咧，嗰位姊妹就有心志咧，想參與喺呢個植堂。咁佢有10幾位弟兄姊妹就去咗植堂啦。咁因為人數即係十幾個人喎，咁即係咧全民皆兵啦，樣樣都要做啊咁樣。呢位姊妹就開始起嚟咧，就參與喺唔同嘅服侍，甚至乎咧即係佢即係被選為堂委啦，亦都咧喺教會裏邊做主席啦、崇拜主席啦，即係要做一啲好帶領性嘅侍奉。咁即係有一次我即係去分堂去講道嘅時候咧，我見到呢位姊妹咧站喺台上邊咧做主席，同埋佢做家事報告嘅時候咧，哇！我覺得好驚訝，係啦，亦都好為佢感恩。我覺得咧就係有時人就係要上代發掘，係嘛？其實原來我哋每一個人仍然有好多嘅潛力，有好多嘅潛能係神已經賦予咗俾我哋，只不過我哋可能需要一啲嘅機會、一啲嘅操練、一啲嘅裝備。但願弟兄姊妹咧都可以喺我哋呢一個羣體裏邊咧揾到你自己嘅角色。教會正正就係上帝俾我哋可以去發現同埋實踐呼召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咁喺呢一個咧回歸嘅即係名單裏邊咧，有一個好特別嘅類別啊。裏邊咧佢話不能指明他們宗族譜系嘅以色列人不是，係啦。即係簡單嚟講咧，就唔係好知自己即係個宗族係嚟自邊度啦咁樣。咁甚至乎當中咧有3家人咧係喺族譜裏邊咧查唔到自己嘅譜系，卻尋不着。呢3家人咧仲要係祭司喎，係啦。喺舊約時代咧，其實以色列人如果揾唔到自己嘅家譜宗族係點樣嘅話咧，其實係一件好嚴重嘅事嚟嘅，係啦。但係我哋見到咧，雖然佢哋係咁啫喎，但係喺呢一70節嘅名單裏邊都有記錄咗佢哋嘅名字。只要願意跟隨上帝嘅人，都會被上帝去紀念。呢一個咧係神俾我哋一個好大嘅安慰。我覺得即係呢幾家人佢哋被記錄嘅時候，其實係俾我哋一個好大嘅安慰。事實上去到新約嘅年代咧，其實呢一個按住宗族嚟到去決定究竟佢係咪上帝所揀選嘅子民，呢一個觀念咧，其實已經被耶穌基督咧打破咗。喺舊約裏邊咧，我哋知道祭司一定要係亞倫嘅後裔啊嘛。但係喺希伯來書裏邊咧指出咧，耶穌基督彌賽亞嘅大祭司身份咧，並唔係出於亞倫嘅家族，而係按照住麥基洗德嘅等次。佢話麥基洗德係邊個啊？其實就係唔係好知邊個嚟㗎。麥基洗德喺聖經希伯來書7章嗰度話佢係無父無母無族譜，照住舊約嘅要求，佢唔會係屬於所謂正統嘅祭司體系。耶穌基督打破咗呢個傳統，信徒皆祭司，凡係信靠佢嘅人都可以跟隨佢侍奉佢。不過咧，我哋見到呢3家嘅即係佢哋話佢哋係祭司家族，但係又揾唔到佢哋嘅即係宗族譜系啦。咁都有啲限制喎。我哋見到佢即係咧喺裏邊咧就話，即係佢哋就係算為不潔啦，因為喺族譜裏邊揾唔到佢哋嘅譜系咧，因此算為不潔，不准供祭司嘅職任，不可吃至聖嘅物。因為呢個侍奉崗位咧係有特定嘅要求啊。我哋見到呢個即係有某啲嘅服侍嘅崗位咧，
的確又唔係真係所有人能夠承擔得到。我哋見到嘅當中係有啲係有限制嘅喎。呢一個限制俾我哋一個反思啊！上帝接納每一個願意真心跟隨佢嘅人，凡信靠耶穌基督嘅喺天上都會被紀念。但係上帝對我哋嘅侍奉呢，又有一啲嘅要求。新約聖經裏邊咧，保羅多次提到咧，教會就好似身體一樣，由唔同嘅肢體咧嚟到組成，係嘛？我哋咧唔好睇自己咧過於所當看嘅，要看自己合乎中道。所以咧，教會咧除咗對侍奉者咧，其實有靈性上嘅要求啦，係咪？當然，除咗對靈性上有要求之外咧，的確喺某一啲嘅侍奉崗位咧，係需要有一啲技術性嘅要求。特別係站台嘅服侍啦，係嘛？嗱，咁我希望咧，我以下落嚟咁樣講咧，即係 Pastor John 聽到咧就翻嚟唔好鬧我啦，係啦，因為揾侍奉人員咧好難啊，係咪？係啦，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即係我都不得咁樣講啦，咁樣站台嘅服侍咧係有要求嘅，因為站台嘅侍奉咧係點樣咧？即係你企喺台上，而家你睇下，大家而家聽下我講嘢啊嘛，係咪？係啦，即係我一句説話其實影響緊好多嘅人啊，係啦。例如喺崇拜講道啦，咁我諗大家都至少期望，即係講道嗰個人咧係受過神學訓練，係嘛？咁啊，但係不過調翻轉講，受過神學訓練咧又唔代表講道好好嘅，係啊，係啦。咁咧，即係不過，即係至少覺得受過神學訓練，有神學裝備，即係至少有識得基本嘅釋經，或者喺即係詮釋聖經上邊咧，都唔係亂咁噏啦，係咪咁樣？做主席嘅係點啊？講嘢要清晰咯，係咪？最緊要係主席啊嘛，你要帶領每個環節好順暢嘅時候，你講嘢要好清晰，讓人咧能夠集中喺成個嘅崇拜嘅當中，同埋讀經嘅時候咧，其實要即自己都要投入啊，係啦。所以今日咧係好難為主席啦，咁樣係啦。我哋要盡量將神嘅説話裏邊唔係讀咗嗰啲嘅字，而係裏邊想即係表達出嘅裏邊嗰個意思個信息，都能夠即係演繹到出嚟咁樣，係啦。咁我記得即係我自己做弟兄姊妹嘅時候咧，我都即係參與過，即係出去神學院度即係上過一啲崇拜主席嘅訓練啦。佢淨係教讀經啊，都搞2堂啊，係啦。即係咧總共4個鐘啊咁樣，淨係教你讀經嘅喎，係啦。即係你諗下一個崇拜裏邊有幾多個環節咧咁樣，係啦。咁我記得即係我教會啦，係啦，有一次崇拜咧。即係一般崇拜咁樣啦，咁牧師咧，因為諗住即係講即係耶穌嘅神蹟咁樣，係啊，咁咧第一個神蹟咧，佢就咧即係水變酒嘛，耶穌將水變酒咧，咁佢就諗到咧用一個話劇嚟去演繹喎，就竟然咧揾咗我爸阿媽嚟到去演繹嗰個話劇咁樣啦。咁我爸阿媽咧係即係都係啲十分認真嘅人，係啊，咁咧即係成日追問住有冇嗰個稿啊，嗰個稿啊，即係咧係 A4 紙2版咁多字嘅稿咧。佢哋用咗2個月時間，日日喺屋企咧，早午晚咁樣嚟到去練習喎，係啦，即係咧，係啦，即係我翻到去嘅時候咧，佢哋又話：快啲做下俾個女睇啊，咁樣係啦。咁佢哋搭車嘅時候又練喎，係啦。食緊飯嘅時候無端端又話：點解啲水變咗酒嘅？咁樣即係突然間又講下對白咁樣，哇！即係我都好佩服，即係好認真地去看待，就係嗰2頁嘅 A4 紙，係啦，就係為咗個一次嘅崇拜。即係好認真咁樣去，即係去演繹啦。佢哋仲要有造型嘅喎，係啦，即係有人喺淘寶買埋嗰啲衫啊，咁樣咧嚟到去即係演繹嗰段嘅經文啊，係啦。咁的而且確，我覺得用一個話劇形式令到弟兄姊妹都好似一段好熟悉嘅經文，但係會更加即係深刻咁樣咯。咁做領詩啦，領詩覺得有咩要求啊？領詩要唱歌嘛，係咪？係啦，其實唱歌唔使太好聽嘅，係啊。即係有冇聽過咧？你太好聽咧，都唔知點會眾聽你唱好定係自己唱好咁樣。喂，你太好聽，我想聽你唱咁樣，係啦。咁咧，但係咧，即係就算唔使太好聽，不過即係我哋又唔期望一個五音不全嘅、冇準備過嘅，係啦，就上嚟要去領詩噶嘛，係啊。即係我今日咁大膽咁樣講咧，係因為咧，即係今日好感恩啊！即係頭先咁多位侍奉者咧都冇呢啲問題嘅，所以即係咧，所以唔需要導遊入座啦，咁樣係啦。我哋咧都期望即係站喺台上邊，每一個嘅弟兄姊妹咧，即係啊，即係都有一啲嘅要求係嘛？
但我希望即係大家唔好誤會咧，我要將即係我哋嘅侍奉咧專業化，係啊，即係的確唔同教會有唔同做法嚇，即係有啲教會可能都係好期望要好專業嘅，係啊，即係個琴個樂手啦，係啦，嗰個歌啦，即係哇，即係有和音啊點樣啊，即係哇有聲有色咁樣。其實我並唔係話要專業化，但係我只係希望我哋能夠實踐到喺以弗所書4章13節嗰度講啊，佢話全身都靠他聯絡得合適啊。8節各按其職，照着各體嘅功用彼此相助，便叫身體漸漸增長，在愛中建立自己。我哋咧要知道自己嘅限制係嘛？唔係咧所有上帝嘅事工咧都係一定要我哋自己嚟到去承擔嘅喎。有一啲嘅侍奉崗位咧係好適合你，但係有一啲嘅侍奉崗位咧係有人比我哋更適合嘅。我哋就按住上帝俾我哋每人嗰一份係啊嚟到去忠心，其實我哋就已經被我哋嘅主嚟到去紀念。最近咧，我聽到一個比喻啊，佢話咧一個燈塔咧嘅燈塔本身自己嘅責任係乜嘢啊？就係要指引方向啦，係咪？喺個大海嗰度，即係坐穩喺個大海度，然之後照出唔同嘅方向。如果燈塔冇咗燈，咁當然係佢失職啦，係咪？但係如果哇，天氣突然間好差，唔知點解今日好似有啲大霧係嘛？即係睇嘢唔好清楚，係好大霧，大霧到咧啲船都睇唔到個方向，你就算有燈塔都睇唔到。或者咧，哇，好大風大浪，哇，搞到咧即係啲船咧，即係翻側啦，有意外啦。但係咁都唔關個燈塔事係嘛？呢個都唔係燈塔嘅責任。燈塔係冇責任，亦都冇能力去阻止呢啲意外嘅發生。所以我哋每個人其實被派定自己嗰一份，我哋只要忠於自己嘅身份同埋責任，我哋就係蒙主悅納。最後咧，我想以腓立比書4章3節作為我哋嘅總結。我請弟兄姊妹一齊讀好嘛？預備1、2、3。腓立比教會咧裏邊有2位姊妹啊，有雅蝶同埋呢個循都基。佢哋咧當中有啲不和啦，但係我哋唔知咩不和，係因為即係裏邊冇解釋啦，冇講啦。而保羅咧亦都冇意思咧話要喺當中咧評斷邊個啱邊個錯。但係有一樣嘢係肯定嘅，就係呢2位姊妹喺福音上邊咧都係同保羅一同嘅勞苦。呢個係保羅對佢哋一個好大嘅肯定。雖然咧我哋喺地上嘅日子，我哋都會有缺失係嘛？我哋都會有限制，但係為主作工嘅勞苦呢一個，我哋係一定被上帝肯定。有雅蝶同埋循都基同埋其餘同保羅一齊為主作工嘅人，佢哋嘅名字都會被紀念喺生命冊上邊，能夠被神選上，被主紀念喺天上嘅名冊上邊榜上有名。呢個咧係主俾我哋喺地上邊繼續侍奉佢嘅人一個既安慰亦都鼓勵嘅一個應許。我哋一齊祈禱啊！天父上帝，我哋要再一次嚟到去感謝你，感謝你自己嘅揀選，感謝你自己嘅拯救。我哋每一個人嚟到你自己嘅跟前，你都派定俾我哋有一份，俾我哋能夠喺呢一份上邊，我哋能夠學習服侍。我哋被磨練，我哋學習主耶穌基督嘅樣式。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忠於自己嗰一份，我哋能夠彼此嘅配搭，一同建立基督嘅身體。願意我哋就係享受喺呢一個群體裏邊學習去彼此服侍，亦都叫我哋常存一顆感謝嘅心，因為我哋知道只要一生跟從你，尊你為大，我哋就必榜上有名。多謝你垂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